係，hello，係啦，親愛弟兄姊妹平安，大家好嘛？精神我係嘛？精神係精神，最緊要精神係啦。講道最緊要精神係。咁我哋喺領受神嘅話語之先，我哋一齊禱告啊！主啊，感謝你，求你咧賜俾我哋今日咧每一個弟兄姊妹去到你面前嘅時候咧，願意有一個謙卑嘅心去明白神嘅話語。幫助我哋咧，點樣去藉着你嘅話語、你嘅真理，去建立成為我哋正確嘅世界觀、我哋嘅價值觀，亦都甚至成為我哋持守真理，點樣擁有智慧，讓我哋呢一啲所喺你身上學到嘅，喺你嘅教導學到嘅，成為我哋嘅生活模式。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係啦，想問下咧，唔知大家咧今年咧，有冇睇過世界盃啊？有喎，係咪啊？咁啊，即係世界盃就英格蘭都算打得好唔好啊？OK 啦，係咪啊？攞咗咩嘢啊？季軍啊，都好難得㗎啦，已經。咁我覺得成隊嘅表現都好好啊，即係除咗個領隊。咁啊嗱，今屆嘅世界盃都有好多趣事發生過嘅。咁啊，唔知其中一個趣事大家知唔知啊？知唔知呢件事啊？知啊，嗬！咁咧喺世界盃嘅準決賽期間咧，咁啊即係英格蘭對挪威嘅一場賽事啦。咁咧挪威航空公司咧，佢咧喺賽前幾日咧，即係好似3日前啊，佢就向呢個英國航空公司發出打賭。佢就話咧，嗱，輸咗球賽嗰一方咧，就需要將佢嘅社交平台嘅標誌咧改為對方嗰個1日。咁啊初時英國航空公司咧，即係都冇明確回覆嘅。咁咧佢就喺挪威航空公司嗰個社交平台嗰度咁樣覆啦，佢就話：喂，你唔好打賭啦，你贏唔到嘅。咁樣講，咁都幾有趣嘅。咁啊，後來咧，呢個挪威航空公司咧，佢真係派咗人咧去將佢哋公司嗰個 logo 嗰個 file 咧送咗去英國喎。咁啊，好有趣嘅，佢哋自己嘅 social media 上面咧都有拍咗段片，有個女士咧，真係帶住嗰個 file 咧，一路交到去俾英航嘅同事手上嘅喎。咁啊有趣啦，大家都知道結果係點啦，結果咪輸咗咯。咁於是乎咧，咁我哋見到即係喺挪威航空公司咧，佢嗰個標誌真係換咗去英航嗰個標誌喎，都幾有趣啊！咁呢個打賭都好有趣，真係以前都未試過啊！兩個國家嘅航空公司咁樣打賭啊，但係有另一件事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喎？考下大家先，大家知唔知兩個標誌係乜嘢啊？呢個唔知都正常嘅，紅色。呢個唔知就要我唔知 Live in the UK 使唔使考喎？紅色嗰個咧就係挪威嘅基督信仰佢哋嗰個基督教嘅嗰個徽號啊。咁右邊呢個咧紫色嗰個咧就係 Church of England 嗰個標誌喎。知啊嗬？咁啊大家唔知又知唔知道咧？佢哋雙方教會都作出一場打賭喎。有冇聽過啊？唔知啊，咁咧就係點咧？就係又係挪威啦。挪威教會咧就向咗英國嘅教會咧提出同樣嘅打賭啦。咁咧佢就話啦：嗱，如果咧邊一方輸咗咧，就將你哋嗰個 logo 咧換咗對方嗰個啦，即係將贏嗰個 logo 換去俾自己嗰度啦。咁到最後大家都知道結果係點啦。咁跟住咧就真係輸咗啦。咁就換咗啦。咁咧都好有趣嘅喎。咁喺社交平台咧，咁挪威嘅教會啦，佢哋咧就話都好開心啦，能夠即係同你有呢個打賭，我都恭喜你哋啦。咁都你哋贏咗。咁佢咧都好有趣嘅，佢就話咧一句，佢話都幾得意啊，能夠成為咗1日嘅聖公會嘅信徒都幾得意嘅。咁大家知道啦，即係我哋英國即係 Church of England 咧，就係聖公會啊嘛，係咪啊？挪威咧，挪威係咩宗派啊？大家知唔知啊？唔知啊，路德會啊，即係信義宗喎，佢哋係咁其實宗派上有少少分別，即係大家都係基督信仰啦，但係有少少分別嘅。咁所以佢哋就咁講啦，能夠成為1日即係唔同宗派嘅信徒都幾有趣幾特別。咁我突然間又諗下啦喎，教會可以打到嘅咩？得唔得啊？即係一聽到話喂
賭呢個字都行開少少啦，係咪？即係我懷疑，如果大家返咗教會都一段時間，你都好少聽到有弟兄姊妹同你講嗱，我同你賭一賭啊！嗱，你都應該好耐冇聽過呢個字啊，係咪啊？但係咧，由教會講出嚟咧係有啲特別嘅喎。我都思考咗一下，究竟啱唔啱嘅咧？我又覺得我唔係好夠智慧去解決呢樣問題。我又考下大家，我再燒一燒下腦先。嗱，頭先嗰個問題答唔到啦，究竟雙方教會咁樣打賭好唔好？俾啲情景題大家燒下大家腦先。呢啲情景題咧，睇下你有冇智慧解答啦。第一，朋友，你當嗰個女友啦嚇，問你佢嘅新髮型好唔好睇？嗱，即係對唔住啊，即係而家係好小心，我冇性別歧視 ，OK？ 如果你嘅男朋友或者你嘅女朋友或者你嘅配偶問你我嘅新髮型好唔好睇啊？咁但係其實你認為唔好睇嘅，咁但係你又唔想傷害佢，咁你應該點呢？你究竟覺得誠實啲重要啊，定還是保護對方嘅感受重要呢？聖經唔知有冇講嘅呢啲我點答好啊？誠實重要啲。你中意即係你同佢講你中意就得啦，係咪啊？即係靚唔靚唔重點，唔係重點係嘛？智慧嘅答案啊，呢啲係啦，婉轉地好啦。我哋又睇下第二題啦。嗱，唔係好多題嘅啫，得7題嘅啫。工作時間嘅時候咧，覆下家人信息啦，或者處理下銀行事務啦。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啊？工作時間做私人嘢咯，得唔得啊？點解得嘅？你老細俾唔俾你㗎？俾唔俾你咁做㗎？即係 tea time 做啊？係啦，得唔得嘅咧？其實咁有人就話啦，咪睇下老細俾唔俾咯，係咪？咁你點知老細俾唔俾咧？我唔覺得你會問咗先咯。喂，老細，我而家覆一覆阿媽先，咁你唔會㗎嘛？係咪？嗱，我都唔知啦。第3條，好啦，下載分享一啲數碼資源啦。如果咧有個朋友咧就 send 一套需要俾錢嘅電子書或者電子檔案嘅電影你睇，咁你又睇唔睇咧？好尷尬啦！究竟睇唔睇咧？呢啲人嚟 send 俾我啊，我唔知啊。咁我自己咧就買電子書睇多嘅，即係我自己真係買電子書睇多嘅。咁我覺得即係方便啲啊，因為你 highlight 佢啊，寫 note 寫得好方便，同埋咧撳啲 bookmark 就可以即刻彈出嚟。實體書咧係好靚嘅，好正嘅，但係要睇就好唔方便嘅。咁呢個年代冇乜人送實體書㗎啦，我相信。電子書又有人送㗎喎，即係而家係有人真係送電子書，不過佢係幫你俾咗錢，然之後送俾你嘅，有 gift card 咁樣嘅，喺有啲電子書嘅網站。Anyways， 如果人哋 send 一本電子書，佢俾咗錢，俾咗佢嗰份，佢冇俾你嗰份，佢送俾你，咁你睇唔睇呢？各位基督徒，唔知點好啊？嗬？你要又唔係，你唔要又唔係。好，我哋好虔誠噶嘛。好，再睇下第4題先。喺教會或者公司或者朋友有人揾你幫手，但係你已經好攰啦，咁你點呢？你究竟拒絕佢唔幫佢啊，定係幫佢呢？你唔幫佢，人哋又話你自私啦。喂，成日揾你幫手，你都唔幫㗎。其實佢唔係成日揾你幫手嘅啫喎，不過可能佢就咁啱嗰次揾你，你唔得，佢就話你衰咯。咁但係定還是你要建立一個健康嘅界線俾自己呢？你已經好攰，點呢？睇下幫乜嘢？你衡量下啦，用智慧係嘛？需要用智慧衡量下，究竟睇下幫啲乜嘢咯，係嘛？雞毛蒜皮嘅唔好煩啦，我好攰。但係好重要嗰啲呢，都要去幫，係咪啊？即係衡量下件事咯，嗬。好啦，我哋又睇下第5題啦。拒絕升職，換取更加多陪伴家人嘅時間。咁世人就會覺得，喂，你好冇事業心嚇，你唔使做嘢嘅咩嚇？咁但係唔係喎？有啲人就覺得唔係喎，人生有好多優先次序，工作唔一定係最優先嘅喎。咁嗱，我呢條題目即係對於我哋呢一個行業，對唔住，即係我哋呢個行業係難搞啲嘅。即係因為我哋呢個行業咧，你個工作就係人生優先次序啊嘛。世人係咁睇啦，起碼係咪？即係如果有弟兄姊妹同你講話我
邊個，即係以前真係發生過喺香港啦，即係有啲弟兄姊妹咧，佢哋嘅家人啊，喺醫院啊流離狀態咧，喂Stephen，我而家 call 你，可唔可以帶隊嚟出隊啊，同佢哋講福音啦咁樣。咁你唔好話我而家要陪一陪我太太先，我唔得閒啦咁樣。即係你講唔出嘅呢啲説話係咪啊？嗬。咁通常點處理啊？如果真係唔想去，你冇得處理，冇得處理啊！你扮唔聽電話，好難搞喎，係咪啊？需要智慧。好啦，我哋又睇下先呢題啦。你知道朋友做錯事，但係你話佢，你指出呢個問題呢，又驚破壞關係喎，越嚟越難搞嗰啲問題係咪啊？朋友反而易啲啊，朋友有親疏之分。你喺教會，不過喺教會易啲嘅，因為喺教會我打到你一定唔講，係嘛？好多人點頭啊，我見到。你喺教會見到有人有做嘢唔啱呢，你唔會同佢講嘅，因為你驚破壞關係啊嘛。我哋要合一。咁但係究竟保持和諧重要啊，定係你要忠心勸戒一個人重要呢？需要智慧。好，朋友話俾你知一件事，你認為呢件事如果唔講出嚟呢，係會影響其他人嘅。咁點算好呢？究竟你要守承諾好啲啊，定還是係保護其他有受影響嘅人重要啲呢？燒完腦未啊？個腦燒爆未啊？搞唔掂喎，呢啲真係好難答喎。你問我呢，我都答唔到自己喎。即係如果你問我喺朋友，即係朋友都易啲啦。朋友你講完呢，你可以點講啊？朋友你可以有個根基喺度啊。你識咗佢係有朋友咧，你同佢講，即係你聽到你一啲咁樣嘅唔啱嘅，如果我嘅性格就會喂，你咁唔啱嘅喎。我話同埋你咁樣都會影響其他人嘅喎。我話我唔可以因為其他人，我係唔可以為你保守呢個秘密，因為你會影響到其他人。咁但係教會翻嚟更加難，因為教會係點啊？關係好重要嘛，關係好重要咁點啊？其實另一方面，我哋睇關係好脆弱喎。因為你好驚講一句佢就會唔中意，又或者你一爆佢就會嬲你，即係嗰個關係仲脆弱過朋友嘅，唔知點解。所以我哋更加需要乜嘢啊？智慧係咪啊？需要智慧去處理好多事情啦。以上呢啲事情呢，我唔知大家嘅判斷或者你嘅答案係點樣。咁我而家最後問一個問題啊，我想問下大家頭先嗰7條問題，你哋有冇覺得 struggle 啊？有冇覺得難處理啊？冇啊，好簡單啦，係嘛？冇問題啦，嗬？好犀利，你哋真係好有智慧。金堂道講完啦，可以就嚟。好啦，咁但係呢，每一次即係如果我哋唔係，即係我唔係好跟書卷講道啦。咁如果我唔係跟書卷講道呢，我可能會將嗰個經文嘅背景我都要講少少，所以大家呢，請耐心啊 ，sit tight。咁我哋今日呢係講有關箴言裏邊嘅內容。咁我想考下大家，箴言呢嘅主題係講咩啊？智慧，大家真係叻啦！咁究竟咩係智慧呢？嗱，根據兩本英國即係著名嘅牛津字典同劍橋字典，咁佢對於呢個智慧嘅定義係點樣呢？係佢嘅定義係一種能力啊！呢種能力呢，佢係能夠幫助你呢作出一個正確嘅決定。OK， 而呢一個決定呢，唔單止係根據你個人嘅決定啊，而係根據你嘅知識同埋你嘅經驗嘅。而兩本字典咧，佢哋嘅定義都好接近嘅喎。嗱，根據以上嘅定義咧，智慧咧就係一種咧能夠作出正確判斷嘅能力啦。咁日常生活裏邊咧，我哋咧其實都係需要面對唔同要作出決定嘅時刻嘅喎。咁而呢啲判斷同決定咧都需要智慧。咁而智慧咧喺基督信仰裏邊嘅定義又點咧？嗱，我真係認真試過查考咗唔同嘅書籍，我發覺每一個人寫嘅定義都唔同喎，即係喺我唔係講緊個人嘅睇法，係基督信仰嘅睇法。唔同學者佢哋對智慧都有啲唔同嘅睇法。咁我就自己咧就做咗少少 study 之後咧，我寫咗我自己個定義。咁係點咧？我認為咧，我個人嘅咋嚇。我個人認為咧，基督信仰所謂嘅信嘅嗰個智慧嘅定義咧，係因為神咧，按照咗佢自己嘅形象做人，所以咧
人呢係擁有神所賦予嘅屬性，裏邊當中包括智慧。但係因為罪嘅緣故呢，令到人墮落。但係呢，人雖然唔完美，不過佢依然擁有神嘅形象。嗱，我講嘅形象係屬性方面啦，並唔係外表啊嚇。咁所以呢，呢啲智慧係仍然會存留嘅。另一方面呢，智慧同時都可以通過你喺正確嘅學習裏邊，包括聖經嘅真理當中獲取。所以呢，智慧可以係天生嘅，係咪啊？上帝賦予啊嘛，亦都可以係後天嘅。OK， 所以呢，我認為呢，有人講呢，如果智慧係純粹天賦呢，純粹天生呢，呢樣嘢可能未必正確啦。咁喺聖經中嘅智慧又係點嘅呢？嗱，今日我哋講緊呢箴言呢喺舊約裏邊嘅。咁啊，聖經中智慧呢係點嘅呢？係一個喺真理裏邊建立咗對於世界有別嘅價值觀同埋世界觀啊，令到人呢可以擁有對於判斷事情嘅能力。並且要點啊？唔係有能力咁簡單啊！你要體現出嚟嘅，你要活出嚟嘅，成為一種生活嘅模式。並且咧，呢一個智慧咧係有傳遞性嘅喎，好有趣嘅喎，有傳遞性。一陣間我哋會睇下點樣傳遞啊嚇。咁而知識咧，同樣咧都因此而產生啦。咁所以咧，智慧同知識咧兩者咧喺箴言書裏邊咧都係非常重要嘅元素。智慧咧，並唔係單單咧用口講出嚟嘅智慧，智慧咧係一種生活嘅模式，智慧係一種生活處事決定嘅能力表現出嚟嘅。嗱，咁箴言書嘅作者咧，大家知唔知邊個啊？所羅門王啊，係咪啊？我唔知係咪我聽錯，聽人講保羅，嚇死我。所羅門王啦，仲有一啲咧冇記名嘅智慧人啦，仲有亞爾古啦，同埋以利慕伊勒嘅。咁仲有一位咧，可能係最終嘅編輯者啊嚇，因為咧箴言書嘅寫成咧係橫跨咗200幾年嘅，咁所以咧到最後咧係有人做一個編輯嘅估計。咁而箴言書嘅寫作目的係咩咧？喺傳統嘅學者咧，佢哋認為咧係裝備古代以色列嘅社會青年精英領袖咧，讓佢哋日後可以治理國家。咁現代學者睇法就闊啲嘅，佢哋認為咧係教導咧古代嘅以色列成個群體嘅品格，同埋咧要確保佢哋咧要過敬虔嘅生活，同埋具有一個道德嘅標準去係面對呢個世界生活嘅。咁而箴言嘅中心思想頭先都講過啦，佢係包括咗智慧同埋知識呢兩個焦點嘅。咁啊，智慧呢個字咧，點解我要講？我有陣時咧，即係對唔住啊，我擺咗呢啲大家睇唔明嘅文出去咧，就係希臘文啦，唔係希伯來文啦。我唔係想讓大家覺得哇你好勁喎，你識呢啲，唔係咁嘅意思。而係我想指出就係，大家可能知道啦，希伯來文咧，佢可能有一個字，佢可能本身有個字根，字根可以即係發展唔同嘅字出嚟嘅。而呢一個字智慧呢一個字咧，單係呢一個字嘅形態咧，佢喺舊約聖經裏邊咧出現咗160幾次，而當中喺箴言咧已經佔咗1/4啦。所以箴言咧喺舊約裏邊咧，智慧呢個焦點咧係好重分量。而知識呢個字咧，同樣喺舊約聖經咧出現咗90幾次，箴言咧出現咗超過都係1/3，有39節嘅經文係關於智慧嘅。所以我哋見到啊，由數據見到咧。智慧同知識咧，絕對係箴言嘅焦點，佢嘅分量好重，唔係淨係呢本書啊，而係成個舊約聖經裏邊都具呢個分量。咁我哋睇下啦，究竟智慧嘅來源係點嘅咧？智慧嘅來源係點嘅咧？我哋點樣可以獲取智慧咧？一陣間睇下，我哋睇下大家見唔見到經文？我哋一齊讀呢2節經文好唔好啊？1、2、3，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敬畏耶和華是知識的開端。愚妄人藐視智慧和訓誨。智慧同知識嘅來源係點啊？喺邊度嚟啊？喺邊度啊？敬畏耶和華喺神嗰度嚟，咁一定係神嗰度嚟嘅，因為神本身就係智慧嘅來源。但係你點樣可以獲取啊？係啊，你要敬畏佢啊！呢個係嗰個關鍵，呢個係嗰個槓桿啊！好啦，嗱咁我哋咧睇一睇咧
箴言書一共咧點樣去劃分嘅咧？你可以用作者去劃分嘅。咁你會見到有所羅門佢用唔同嘅身份去出現啦。咁有唔同嘅分段嘅。咁呢啲大家可以睇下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好啦，如果咧係用段落去劃分咧，唔用作者去劃分，用段落嘅劃分咧，我哋會見到咧有6個段落嘅。而我哋今日咧所分享嘅經文咧，就係喺第一個段落裏邊，大衛兒子所羅門嘅箴言裏邊咧，當中出名嘅父親對兒子10個教導中嘅第7個。咁你可能會 challenge 我嘅，你話喂，唔係喎，我睇過啲釋經書，明明都唔係排第7嘅，嗰個教導排第6個喎，或者可能係排第8個喎。咁唔同學者咧對唔同嘅分段主題咧係有唔同嘅見解嘅，而我認為咧呢個比較合適嘅就係第7個，其實就係講緊咩咧？要保守你嘅心靈，點樣活出呢一啲智慧嘅果效啦。嗱，咁我哋咧進入第一個分段。好，我哋一齊讀多次呢3節經文好嘛？1、2、3。側耳聽我的話語，都不可離你的眼目，要存記在你心中，因為得着他的就得了生命，又得了醫全體的良藥。嗱，呢個段落嘅經文咧係關乎咗點樣去領受智慧嘅態度。如果我哋講到態度嘅時候咧，咁我要首先介紹一下，究竟喺箴言嘅神學裏，人點樣可以獲取智慧？嗱，頭先我哋知道咧，第一個來源咧就係來自神啦。你要首先要敬畏佢。咁有6個途徑啊，呢6個途徑係點樣可以獲取智慧？究竟智慧係點樣可以得到嘅咧？第一個，原來智慧係留俾正直人嘅。聖經講佢係留給正直人嘅，全留俾佢嘅。嗰啲人咧，佢哋係會明白仁義、公平、正直嘅。OK。第二啊，智慧係俾嗰啲唔自以為聰明嘅人。嗰啲自以為聰明嘅人咧，神係唔喜悅嘅喎。所以你要獲取智慧咧，你首先你要點啊？你唔好覺得我已經好叻㗎啦，我只不過錦上添花，我再學多啲啫。唔係喎，唔係喎，唔好自以為聰明喎。第三，獲取智慧嘅途徑，第3個係你要願意接受神嘅管教喎。咩叫管教啊？咩叫管教啊？你俾人話得咯，係咪啊？即係我好多次講到，我都會講呢個 point，即係對唔住我，因為覺得呢個問題真係實在好關鍵。人年紀去到某個 level 咧，係好唔話得㗎。唔係你份人唔話得啊，係你唔俾人話得啊。真係㗎，即係例如可能我以前係人哋個仔，咁我咪俾我阿媽話咯。到我成為人哋嘅阿爸嘅時候，我係唔俾人話得㗎。如果我懷咗第日成為咗人哋阿爺咧，我更加唔會俾人話得添啊！我有個地位，我有身份喺度嘛。但係咧，你不可輕看耶和華嘅管教，也不可厭煩他的責備啊！願意獲取智慧咧，你就先要願意接受批評啊！因為冇人係完全，冇人係完美。好，我哋又再睇下先。第4個係願意接受教導嘅人啊！嗱，願意接受教導有啲唔同喎。教導係乜嘢啊？教導係你獲取一啲新嘅知識。聖經講咧，教導一啲智慧嘅人咧，佢就越有智慧喎。智慧係點啊？原來你願意接受學咧，你就越接受得多噶咯喎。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關乎到謙卑嘅問題。就算無論你去人生咩階段咧，你總有嘢學㗎。你總有嘢學㗎喎。你學咗就係你自己㗎啦。學咗就係你自己㗎啦。咁所以咧，願意去學習接受教導嘅人咧，係越有智慧㗎喎。好，我哋睇下第5個啦。聽勸言嘅。咩叫聽勸言啊？唔一定鬧你嘅，但係佢俾啲意見你，你會唔會接納咧？定還是你會覺得我嘅決定應該最好嘅咧？我好少聽人講喎，因為我覺得人哋嗰啲，佢唔識㗎啦，佢唔明㗎啦。我哋好多時面對呢啲咁嘅情況，係咪啊？但係原來聽勸言嘅人就點啊？佢卻係有智慧喎。聖經話俾我哋知。第6個呢個好重要嘅關鍵啦。呢個其實就係今日講到要講嘅核心啊！保存智慧嘅方法係點呢？就係聖經講你當要買真理啊，就係智慧、訓誨同埋聰明都唔好賣啊！意思係乜嘢？你要接受呢個真理呢，其實接受真理、接受智慧都唔難啦。你學識嗰個智慧、學識嗰個知識，你咪 OK 咯。但係你點樣可以 keep 住佢先？
你點樣 keep 得到嗰啲智慧成為你嘅生活先？成為你平時行事為人嘅標準先，呢個更加重要啦。嗱，當我哋睇到咧箴言咧，佢講呢一個經文第4章咧，係一個唔單止咧係所羅門王同會眾講解嘅一個真理啊，而係當時佢係以父親嘅身份咧，點樣去教導兒子啊？經文嗰度講咧，佢仲要係點講啊？佢話我在父親面前為孝子，即係話咩啊？佢而家將要教導嘅係藉着佢父親教佢嘅事，然之後點咧？佢就教訓佢嘅兒子，即係話咧呢一個教導係橫跨咗幾多代啊？有冇咁難啊？3代係咪啊？阿爺、爸爸、阿孫啊嘛。嗱，呢個正正就係猶太人佢哋嗰個教學嘅模式。親愛弟兄姊妹，你仲記唔記得你父母嘅教導啊？記唔記得啊？好多時咧，我哋人咧比較負面嘅，唔好嘅嘢你就記得，你淨係記得即係可能我阿媽點樣囉嗦啊，或者係可能其他嗰啲嘢啦嚇。但係原來咧唔一定所有父母教導嘅嘢都老土過時㗎。有一啲嘢如果能夠抽取到出嚟、提煉到出嚟咧，其實嗰啲教導可以好好嘅，佢可以流傳到第2代、第3代、第4代。我好記得咧，即係以前我哋屋企啦，即係移民嘅時候啦，咁到我媽媽嘅家庭都移民到嚟我屋企啦。咁我媽媽咧都為咗好想去同我哋我啦，同埋我太太同埋我個女啦，即係佢嘅孫咧，一多啲見面咧，佢就即係提議話，不如我過嚟煮飯啦咁樣。咁我哋開頭都覺得會唔會令到嫲嫲太辛苦咧咁樣，而我哋又會唔會覺得會打亂咗即係雙方啦嚇，即係佢打亂我哋嘅生活節奏啦，或者我打亂佢嘅生活節奏啦。因為我哋食嘢就好唔定時嘅，即係我移民到嚟英國咧，見到啲 local 咧 ，local 你知唔知 local 4點鐘食飯㗎？通常4點，通常幾點鐘食飯㗎？夜晚有人舉到5點啊，係啊，真係5、6點就食 lunch。我隔離屋就係6點鐘已經叮叮噹噹喺度食緊㗎啦。我哋屋企有陣時8點，有陣時9點，有陣時10點，冇講大話，真係有陣時10點。咁我就都覺得死啦，係咪唔係幾好咧？即係要我阿媽嚟咁辛苦。後來咧都照邀請佢過嚟煮飯啦，咁都唔係晚晚嘅，1個禮拜2晚啫。Over the time， 我發現原來咧有一啲好處咧係傳流咗俾我嘅下一代。我嘅下一代咧，佢學習到咧，原來見到嫲嫲嘅勞苦啊！見到嫲嫲去為家庭嘅付出啊，佢會覺得咩？佢知道咩叫孝順啊？唔使我講啊，佢見到。所以原來我哋見到上一代俾我哋嘅教導，唔一定用口講俾你聽㗎，因為通常佢口講就係話你啦嘛。但係佢新做嘅嘢其實係好值得我哋去點啊？去 treasure 去寶貴嘅喎。好多香港人咧移民到英國之後咧，或者其他國家啦嚇。究竟我哋嘅身份定義係點呢？嗱，我真係實在有聽過有啲家長有咁樣分享啊。不過如果你係嗰個家長呢，請你原諒我，以下所講嘅只係我個人嘅睇法啫。我要戴定個頭盔先。我聽過呢，有啲家長呢係咁講嘅，佢話嚟到英國生活呢，我要將我嘅仔女呢進入去英國嘅文化裏邊生活。點解啊？佢要成為一個英國人，OK？ 咁先可以進入呢個社會生活㗎嘛。但係呢，我嚟咗移民呢度8年，我發現咧上一代嘅移民話咗俾我聽一個結果係點呢？上一代好多嘅移民，佢哋嘅第2代就正正就係因為咁樣進入，完完全全進入咗去一個英國人嘅文化背景，但係未必完全進入咗英國嘅社區，即係話佢識講英文，中文咧就塞聽唔塞講。咁就你同你嘅仔女溝通咧，就咪即係對唔住啦，即係嗰啲第1代同第2代溝通就係點咧？你同佢講廣東話，即係佢同你講英文，咁你見到個語言障礙啊？嗬。第二嗰啲第2代咧，佢哋失去咗多一個語言嘅能力喎，咁究竟係好定唔好咧？其實咧到某個年紀之後咧，人咧長大啊，佢會有自我嘅身份認同嘅能力㗎。佢會諗，當我去進入一個群體、一個 community 嘅時候，究竟我係一個咩身份嘅人咧？我係一個香港人，定還是我係一個英國人？你知你唔係一個英國人，因為你個外表話俾自己知，亦都話俾人哋知。但係你係咪一個香港人呢？我又唔識講廣東話，我對香港又唔係好知。我印象可能得6年或者7年或者8年，好似我女佢嚟嘅時候10歲，佢哋可能對香港印象得10年，有5年係懵嘅。咁究
究竟佢哋個即係 identity crisis 係會幾咁嚴重咧？親愛嘅弟兄姊妹，其實上一代俾我哋嘅嘢都可以好寶貴啊！我哋可以保留住我哋自己嘅文化傳統背景，你咪進入去一個新嘅文化背景咯，係咪啊？你擁有兩個雙重文化背景，你係有賺多過有蝕，係咪啊？當你遊走喺兩個唔同群體嘅時候，你就知道，因為你的確係一個移民，你的確唔係一個英國血統嘅人。不過你可以能夠進入英國人嘅文化，因為你識講英文流利。你亦都可以回到香港人嘅文化，因為你又識聽識講廣東話。我哋嘅仔女喺學校日1至5已經講英文啦，你真係驚佢英文唔識？唔會啩？唔好擔心啦。另一方面呢，我哋父母呢點樣懂得同第二代溝通都好重要喎。即係佢哋咧，啲小朋友咧，有陣時佢哋語言能力咧未必發展得咁好咧，我哋都要好好地去有耐心咁樣去幫助佢哋喎，係咪啊？咁所以咧，智慧同知識咧，你點樣傳遞俾第二代咧？溝通都好重要喎。你點樣承傳到去第二代、第三代都好重要喎。嗱，喺經文裏邊咧，第20至到第21節裏邊咧，係一個父親向兒子發出咗嘅一啲命令。我哋見到咧，如果喺文化嘅角度去睇咧，我哋會見到有3個命令嘅語氣動詞。第一個係要留心，第二個側耳聽，第三個要存記。嗱，首先我哋處理一下要留心先。留心係咩意思啊？簡單啦，留心即係咩啊？專注喺一件事上邊啊。咁側耳聽究竟又係點呢？即係我哋要點啊？打側個頭咁樣先至係叫留心咩？唔係，呢個字咧本身佢嘅原文嘅意思咧係擴展伸延嘅意思。咁你即係可以理解為咩啊？唔該你張開你隻耳仔聽。耳朵咧係一個被動嘅器官嚟㗎，係咪啊？你被動㗎嘛？你有得唔聽嘅咩？冇㗎喎，你塞住都聽到㗎喎。依度經文係講你要主動去聽啊，唔該你主動行去聽。第3個命令係乜嘢呢？要記存啊！記存係咩意思呢？呢個就係我頭先講過，係一個關鍵嚟。點樣將嗰啲聽到嘅嘢呢記存喺你嘅生命裏邊啊？嗱，呢個係最重要、最關鍵啊！好多時呢，我哋呢學咗一啲嘢呢，唔一定我哋用得翻出嚟嘅。特別有啲嘢呢，我哋如果唔用呢，你就會唔記得咗㗎咯噃。嗱。我自己咧都係一個記憶力唔係幾好嘅人嚟，我好短暫嗰啲記憶。我記一陣間，我可能嗰頭記得咧，下個禮拜我又唔記得咗㗎啦。所以我成日都要我太太提我嘅。但係咧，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將呢一啲嘅學識成為一個能夠保守得、記存得嘅智慧咧、知識咧？啊，關鍵就係要操練啦。嗱，我又去問一問大家一個問題先。大家都有睇世界盃，我頭先講係嘛？唔知大家有冇記得有1-2場嘅球賽咧，係特別火藥味濃嘅。咁我唔講係邊隊啦，我驚呢度有嗰啲粉絲咧，咁我會即係被投訴啦嚇。咁其中有一隊咧，佢嗰個球隊咧就成場咧都係用肢體動作咧去挑釁對方嘅，又推啦，又 kick 啦，咁又勝啦咁樣啦嚇。咁就另一方嗰隊咧。好有趣喎！佢嗰個隊長咧，即係俾人又推又頂又踢咧，直頭有一個鏡頭係影到佢後邊推佢咁樣行，跟住佢係咧咁樣笑住，即係佢係笑住咁樣行喎。我覺得啊，呢個即係嗱，雖然咧呢個隊長咧，呢個國家隊嘅隊長咧，佢嘅個人嘅私生活咧，我唔係太過認同嘅，OK。但係我覺得佢喺嗰場嘅表現咧，好令我 amazed 啊！即係我覺得哇，即係嗱，我以前細個咧，我小學都有踢波嘅，如果我踢波遇到有咁嘅人對我，我真係同佢開多一場波，好火爆嘅我以前。咁你睇我而家都有少少嘅。你諗下要經過幾多嘅操練、幾多嘅訓練，你先至可以有咁嘅質素啊，嘅心理質素啊，係咪啊？喂，呢一個係一個世界性、世界級嘅賽事喎，你咁矛都已經算啦，仲要求證唔吹罰喎。OK。咁你點樣對待？你唔投訴，你俾正常人都投訴啦，係咪？你投訴過，你唔反擊，你都投訴過球證啦，係咪？但係佢點樣可以保存到一個咁好嘅一個反應呢？即時反應嚟嘅喎，呢個我相信係需要經過操練嘅。嗱，呢個正正就係弟兄姊妹啊！當我哋獲取咗一啲對我哋有益嘅嘢，你要操練佢先得㗎。你唔操練佢呢，當你遇到即時嘅挑戰、即時嘅問題呢，你可能用翻你舊嗰套去處理嘅啫。
你唔會用你學咗更加好嗰套去面對嘅。嗱，我哋咧進入去第二個部分喎，我哋一齊讀呢幾節經文好唔好啊？一二三，保守一切，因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發出。你要除掉邪僻的口，棄絕乖謬的嘴。你的眼目要向前正看，你的眼睛當向前直觀。要修平你腳下的路，堅定你一切的道，不可偏向左右。要使你的腳離開邪惡。嗱，呢段經文呢，我哋有見到有一啲命令式嘅動詞喎。呢度呢，一共有4個，加埋之前嗰3個呢，即係呢段經文裏邊呢，2段經文段落呢，有7個命令與動詞。今次呢4個呢，嗱，你會見到經文呢，會有一啲心啊、口啊、嘴啊、仲有乜嘢啊？眼啊，仲有乜嘢啊？腳係啦。嗱，好多學者咧，佢哋都會將呢一啲嘢一併處理嘅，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代表咧，要學習呢一啲教導咧，你需要全人去投入嘅，你要全人配合嘅。嗱，咁樣冇錯㗎，冇問題㗎。我有另一個角度睇係點咧？呢一個係一個1+3嘅組合嚟嘅，並唔係4個一齊嘅組合，而係一個1+3嘅組合。點解咧？我哋要處理第一個命令先。第一個命令係乜嘢啊？要保守。咁咩要保守咧？點解要保守個心咁緊要咧？嗱，其實呢個好簡單嘅道理，正如經文提到咧，佢嘅重要性咧係因為一生嘅果效咧都係由呢個心發出嘅喎。咁咩係一生嘅果效咧？唱詩歌我哋都有成日唱㗎。咁咩係一生果效咧？我哋參考下呂振中嘅譯本係點樣啊？呢度講話你要以大醒覺守護的心，因為生命之泉源由他而出。嗱，原來果效呢一個字咧，佢係有一個咩意思呢？係有一個向前啦、往前啦、往外通往同埋外出嘅擴散嘅能力喎。咁即係話乜嘢呢？原來嗰個果效呢係有往外擴展性喎。對於猶太人嚟講呢，心臟呢係管理思考啦、情感啦、意志嘅器官嚟嘅，所以咧保守住呢句器官咧非常重要啊！如果你係醫學界朋友，你就唔好 challenge 錯啦，因為唔係我講嘅啊。醫學界朋友可能會話：喂，唔係啊，掌管思考嗰個係腦嘛，唔係心嚟嘅，你唔識啦。係啊，可能我唔識，但係聖經係咁講啊。OK， 呢個心臟有幾咁重要啊？因為佢係會影響到我哋嘅身心靈啊，全人啊。嗱，如果再加埋嗰3個動詞咧，嗰3個命令語嘅動詞咧，你就會見到乜嘢啊？你要保守住你嗰個心，因為嗰個心咧係會繼續會點樣咧？嗱，你要繼續咧唔好點樣啊？唔好要一啲嘢仲要收平一啲嘢。咁你唔明喎，即係我都唔係好明喎。即係我開頭即係其實咧，即係傳道人都唔係所有聖經都識晒嘅。咁我哋都有時都要睇下呢啲釋經書，同埋做啲研究啦咁樣。咁邪僻乖謬嘅嘴究竟係咩咧？唔要呢啲嘢喎。嗱，如果咧又係咁嘅同樣嘅道理嚇，大家唔好怪我又拎呢啲字出嚟啊。如果按照呢一個字咧，佢喺聖經裏邊咧，舊約聖經咧曾經咧，如果你用中文去 search 咧呢一個字咧邪僻咧，可能你會見到咧會有幾多次咧？有應該係8次。但係如果你用翻佢原文嗰個希伯來文去揾咧，佢只係出現過2次啫。而2次都喺箴言裏邊，咁你唔知佢講乜啦？咁咩叫邪僻咧？係歪曲嘅意思啊！原來根據猶太人佢嘅觀念咧，邪僻呢個字咧原本係彎曲嘅意思，即係唔直咯，即係唔正直咯。而乖謬係咩意思咧？乖謬同樣啦，如果你用中文去搜尋中文聖經咧，你會見到佢有10次出現但係原來佢希伯來文咧只係出現過1次啫，就係呢度啦。咁究竟乖謬係咩意思咧？乖謬唔知其實都係類似心術不正咯。心術不正嘅意思，咁即係話乜嘢啊？即係話咧，嗰啲邪僻嘅口乖謬嘅嘴咧，係叫我哋唔好要，即係我哋要唔好亂咁講嘢，或者唔好講啲衰嘢。咁唔好講啲衰嘢，好似好容易但係我哋咧未必會正確理解咩叫唔好嘅嘢喎。你認為唔好嘅嘢可能係淨係粗口喎，係咪啊？你可能認為唔好嘅嘢就係市井人講嘅嘢，你嗰啲就係唔好嘢。但係唔好嘅嘢有好多㗎，你詆毀人嘅嘢都係唔好嘅嘢嚟嘅。你靜雞雞講人壞話都係唔好嘅嘢嚟嘅。即係我哋成年人最叻㗎嘛，你可以
即係難聽啲講係叫做殺人於無形啊！即係你講完一樣，其實你講落聽落好好聽，但係其實你講緊某個人壞話嘅。呢啲係咩啊？乖謬邪僻嘅罪，冇啊！好啦，處理下先。修平係咩意思咧？咁經文話你要修平喎，咁我唔係做修路嘅，我點修平啦？嗱，修平呢個字咧，原本嘅意思咧係天平嘅意思啊。咁咩係天平嘅意思咧？嗱，咁我哋睇下聖經新譯本咧，佢嗰個翻譯方法可能讓我哋更加容易理解喎。佢話：所以你要修平你腳下的路咧，你要謹慎你腳下的道路，你一切所行的就必穩妥。你要謹慎你腳下嘅道路，即係話乜嘢啊？每一件事唔該你要衡量清楚，好似個天平咁樣，你要衡量清楚，謹慎嚇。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咧1+3嘅動詞組合咧，我哋可以咁樣理解呢一節經文啊嚇，就係我哋咧要好好保守我哋嘅思想，因為咧思想同時會影響我哋講乜嘢，影響我哋睇乜嘢，同埋影響我哋做乜嘢。所以我成日都講啊，你聽一個人講啲乜嘢，做啲乜嘢你係可以反映到佢嘅人生係點㗎？如果嗰個人佢做啲嘢係好好嘅，你可能你話啦，唔係，可能個表面係咁嘅啫，佢裏邊係點啊？我唔知啦咁樣。我哋今日係好 critical thinking 啊嘛，好多嘢你都唔知噶嘛。但係唔多唔少，你會大概見到佢嘅生命質素係點樣嘅。咁我哋試下睇下一個極端，即係比較極端啲嘅反面教材啦。大家知道咩事啊？大家有冇人唔知呢個咩事？我特登唔揾真相嘅，因為即係我自己喺呢一件事件裏邊，呢個事件咧係一個一隻狗媽媽慘被虐待，連埋佢嗰3隻狗仔慘被虐待致死嘅一個個案。我自己都冇睇嗰個，因為呢個片咧係擺咗上社交媒體，全球都好大嘅反響。我自己冇睇晒段片，我淨係睇咗幾秒，我已經唔想睇啦，因為我已經知道，我係睇咗文字先嘅，所以我自己都係個養寵物嘅人嚟嘅，所以我係唔敢睇嘅。我想講嘅係乜嘢呢？呢一單案件呢，係有4個14歲嘅少年呢，係去干犯嘅。咁佢哋唔單止虐待呢一隻狗媽媽同佢嘅狗仔，個狗主仲要將成個過程拍咗上互聯網分享，過程係非常之殘忍嘅。我細節我真係唔講啦，但係坦白講，我想講嘅係，究竟呢啲年青人嘅心出咗啲乜嘢問題？究竟佢哋平時生活習慣係點嘅呢？佢哋對生命嘅概念係點嘅呢？究竟要一啲幾錯誤嘅思想先至可以發酵到建構到呢啲行為出嚟呢？我唔肯定咧，世上咧有幾多人類咧天生咧就有殘害生命嘅傾向啊！我真係認真咁樣試過咧，係查考過有關呢啲嘅醫學文獻嘅。我想睇下有冇一啲醫學數據係有啲人咧證明到有啲人咧天生就有反社會人格或者係即係虐待傾向。我發現咧醫學係冇呢一個咁樣嘅確實嘅數據。如果有醫學界嘅朋友有咧，請你俾我都想學習下。但係我見到另一個嘅報告係反而見到更加多呢一啲反社會人格同埋呢一啲殘害生命嘅行為嘅性格係來自於後天啊，係來自於環境影響啊。親愛弟兄姊妹，即係我知道啊，喺根據即係系統神學話俾我哋知人出生就有罪㗎啦，係咪？咁因為始祖犯罪啊嘛，所以人一路生落去咪有罪咯，遺傳落去係咪啊？我都知道人之初性本並非善啊，呢點我認同㗎。但係你要諗下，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究竟佢要接受咗啲咩薰陶影響，先至可以有一班咁後生嘅年青人去做到呢咁極端嘅事呢？佢哋係幾多歲話記唔記得啊？14歲。一個人大概幾多歲可以有活動自主決定嘅能力呢？我懷疑有能力決定到事物做一啲事呢，我懷疑可能大概10歲、11歲到啦，即係小學咯。即係我覺得小學以下嗰啲幼稚園呢，都係傻更更嘅啫，係啊。但係你去到小學就真係有啲主見。小學係幾多歲啊？11、12歲啦，係咪啊？我冇錯啊？小學對唔住，小學係6、7歲啦。數學真係差。咁你諗下，由6、7歲去到
14歲要幾多年啊？7、8年啦，7、8年就可以培養到殺手啦。公開嗰隻殺手，唔係暗殺嘅殺手啊！幾夠膽？時間環境係會影響一個人嘅品格，好重要啊！我哋見到咧我哋呢啲咁嘅人咧，係好容易被影響嘅。經文話我幫我哋知咧，我哋要好好保守我哋自己嘅心，因為我哋嘅思想咧，係會控制到我哋做啲咩行為出嚟嘅。而呢啲行為，我哋究竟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作出正確嘅決定呢？我哋係需要操練嘅。呢個正正就係智慧同埋知識點樣可以傳流點樣可以持守喺生命裏邊嘅關鍵啦。親愛弟兄姊妹，嗱，今日呢，藉住經文啊箴言裏邊話，我哋知道呢，智慧嘅成傳呢係需要每一代嘅人去持守嘅，唔係淨係你阿爸阿媽教你咁簡單，而係你領受咗之後，你都要持守。而你持守嘅方法係點樣啊？考下先，如果唔係，唔好出呢個門口啦。點樣持守智慧？敬畏神。仲有呢，你點樣持守一樣嘢啊？我最近呢，我有成日面對，唔係成日，即係我係一路都面對有啲大學生呢，佢哋呢畢業即係到18歲就話要考車牌啦。點樣可以確保自己考到車牌？操練多啲啊嘛！你練多啲，你咪考到車牌，你咪揸到手好車咯。你點樣可以能夠持守到你嗰啲智慧啊？操練咯，你學咗嗰啲真理，你用啊！你學咗啲真理，你真係活喺生命裏邊啊！你唔好喺個口度講啊，淨係唔好淨係翻嚟星期日先做個基督徒啊！星期1至6都做好冇？好唔好啊？你去出邊揸車，俾人 cut 你線，你唔好鬧佢住先啦。你忍一忍啦，好似嗰個隊長咁樣啊，忍一忍啦，唔緊要啦，是但啦。唔係每一樣你都係真公平㗎，係嘛？冇錯，公義都係神俾我哋嘅屬性，但係唔係每一分鐘你都要爭取到你嘅公平，因為唔一定對我哋有益處嘅，有陣時。所以咧，一顆潔淨嘅心咧係好重要啊！我哋咧最後有一個結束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出好嘛？喺腓立比書嘅，好嘛？1、2、3，弟兄們，我還有未盡的話，凡是真實的、可敬的、公義的、清潔的、可愛的、有美名的，若有什麼德行，若有什麼稱讚，這些事你們都要思念。你們在我身上所學習的、所領受的、所聽見的、所看見的，這些事你們都要去行。賜平安的神就必與你們同在。親愛弟兄姊妹，呢度講咗個關鍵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喎？點啊？你們所學習嘅、領受嘅、聽見嘅、看見嘅，呢啲事都要點啊？要去做啊！要去行啊！你學咗真理，你要去做先得㗎。如果你咁做，跟住會點啊？神與你同在喎，幾好啊？係咪啊？有陣時你做啲嘢咧，可能係蝕底嘅，係啊。但係唔緊要啊，神與你同在啊，有咩所謂啊？人生有幾長啫？即係雖然我咁樣講就即係我成日都同我女講啦，我話我大概廿零年命到嘅啫，我就玩完倒數緊㗎啦。咁我好短啦，我大口氣啊。年青人可能你嘅人生仲有好長，但係咧，你有神同在咧，勝過你有好多錢，勝過你有幾咁有型，勝過你有幾咁叻仔叻女。有神同在咧，最重要嘅，因為你終有一日你都係要翻去神嗰度。所以記住，當我哋未見神面之前，喺我哋地上嘅時候，記住我哋所學習嘅真理、領受嘅、聽見嘅、看見嘅呢啲智慧成為我哋嘅知識，並且我哋要去行，神就與我哋同在啦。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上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愛我哋每一個，你又賜下你嘅話語，甚至乎你將你嘅獨生子耶穌喺地上直接體現咗你嘅教導出嚟，佢用佢自己嘅身去教我哋。主啊，我知道我哋都知道要學習呢啲真理咧係唔容易啊。就算我哋學到咧，都好難去成為我哋生活嘅嗰種能夠應用到出嚟嘅能力啊。但係求神你幫助我哋，因為我哋就係雖然我哋軟弱，但係我哋願意去做。我相信喺會堂裏邊每一個弟兄姊妹都願意去咁樣將真理活喺生命嘅裏面。所以神啊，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亦都
感謝你，因為我哋見到你應許過，當我哋去按照你嘅生活，按照你嘅教導去生活嘅時候，你就必與我哋同在。主啊，我哋多謝你，祝福我哋每一個。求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時間交翻俾主席。